啲眼。中間啦。呢個位置係啦，低啲個頭，自然啲係啦。等我帶你踏入鬼墟。你點啊？我企翻我個位，唔好喐住啦。我睇下先，需唔需要？幾有 mood 啊！我呢度。嚇。係啊，等你。好。你都有 mood 啊 ？OK，我攞個機先。你過去啦，我唔過㗎啦，佢一個人我哋幕後。咁我咪好寂寞。係咯，我哋試下專拍嘅師傅，今次睇下嗰個效果係點先。好，預備。撈咗機未？撈咗，我撈咗。好，師傅，其實咧喺你嘅生涯之中咧，你有啲咩特別啲嘅靈異個案會同我哋即係傾下？咁喺我喺呢個學習法科嘅途中啦，咁哇 ，sorry， 等等先。停咗先，等師傅諗落先。唔係啊，我突然間有啲嘢去棘住我啊。哦，係關唔關呢度事啊？係。咁係我哋話需唔需要我哋轉個地方先至再傾咧？係咯，或者我哋擰一擰嗰邊啦，好嘛？好。師傅你嗰陣。係咯。因為啱啱突然間喺我後邊咧，係有一啲唔係咁好嘅感覺即係令到我有啲唔係咁舒服。咁可能我哋轉一轉個位，即係唔好騷擾到。即係你後邊都有聲。係咯，同埋使唔使離開呢度啊？暫時都唔使住啊，因為啱啱你突然間好嘈啊，即係我感覺有一種感應，突然間後邊好嘈嚇。轉轉角度係嘛？哇，好緊要而家。咁使唔使走啊？我哋想走定出翻去第二度？好犀利，係嘛？好犀利。咁啊，阿 David 有冇啊？暫時冇。你過嚟呢邊？哇！我未試過。頭先企呢度好恐怖啊！我先走嘅時候同你講㗎。咁就我哋暫時試一次上高啊！強40%。係啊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。哇！隻手係咪啊？係啊，開始有啦。或者揾個第二個位置啊，我哋。上高。係咯。咁多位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啊！你滲嗰啲口水嗰度。打攪晒啊！中意我哋。呢家我哋離開啦，咁多位。哇，好緊要。成部機台走啦，嗰度。走啦。突然之間真係突然之間喎。係咪啊？我要 check 一 check。就係呢個位喎。你諗下，我無端端係個腦空白晒。而家呢邊又少翻啦，我企翻過嚟又冇乜。你諗下，我係完全嗰個腦停晒，係冇意識講嘢。哇！頭先我喺嗰度企嗰度已經喺度咁樣，嗰啲喺嗰邊啊，而家變咗嗰邊啊，三下。頭先我仲諗，哇！我驚隻行翻埋嚟先，我真係㗎呢個。唔止係豬咯，唔止係豬叫。我其實一陣間先講。咁樣叫佢。呢度係有啲嘢嘅。就係咪咁樣？就係咯，3次啊呢個位。我呢邊聽到撲街啊！真係我望住你哋㗎嘛。但係唔係有意聽到，係左耳聽到。所以聽到啊！呢度唔使你照顧即係嗰個會唔知咩？上高上樓梯啊！4D David 你攞呢個啊？好。上樓梯。上個位打交晒啦！邊度有樓梯啊？出翻去，一定要出翻去嘅。有冇漏嘢先？個電筒喺邊度？喺呢度啊？翻嚟攞㗎啦。哇！你唔好聽日翻嚟攞啦，見到我幫你攞啦。好啦，走得啦 ，OK 啦。你哋攞晒啲電筒走啦。頭先我見到地下有啲嘢喎，你執咗啦係嘛？執晒啦。OK good。咁就離開先。途中啦，哇 ，sorry， 等等先。啦。